好，歡迎嚟到珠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九龍塘義德道嘅雲門，介紹呢間業主急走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呢度係雲門2座低層 boy 室，實用1260尺。咁呢度係4房雙套，咁呢個樓底好高嘅。咁同埋呢一出 lift 呢有自己獨立嘅電梯大堂。咁呢間都裝修得好企理，自己住緊嘅。咁呢邊係有個露台啦，咁向東嘅呢邊望翻去義德道，4房2套。咁我哋入去望一望先。呢個係個客廁，有客房啦。咁呢間有人喺裏邊，所以就唔方便影。呢間係套房嚟嘅。咁呢邊就向翻北一嗰邊啦，向西啊，呢間係個套房嚟嘅，東西向啦呢間。咁同埋主人房、主廁都有窗嘅。好，出翻嚟睇下個廚房，廚房都好四正，裏邊就係個好大嘅高人房。呢度有個工作平台，呢度近地鐵站41塔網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 call 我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